哇！今晚啲星星好似糖一樣咁閃啊！嗰啲唔係糖啊，係行星燃燒嘅光啊！但係真係好靚啊！咦？佢哋識閃喎，唔知佢哋係咪識聽我講嘢呢？哇！係我哋食布丁嗰陣啊！原來星星記低咗我哋食嘢嘅時刻，嗰陣真係好甜啊！唔止布丁，仲有我哋。原來每粒星都有記錄我哋啊！咁即係今晚啲星星好忙啊！幸福就係我哋一齊嘅每一刻。